大家好啊，我係博博爸爸啊。今日嚟到會展站，就想帶大家由會展站行到呢一個港灣道體育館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。覺得有用嘅話呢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教學嘅頻道，好需要你嘅支持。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嚟到會展站之後，我哋要去揾 A 出口公共運輸交匯處。之後我哋會沿住前邊呢個扶手電梯上去上邊嘅一層。離開咗扶手電梯之後，我哋行去前邊睇睇，我哋要向 A2 同埋 A3 嘅方向出發。跟住我哋轉左，前邊係 A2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喺呢個位置，我哋要轉左，先至係 A3 出口。我哋要向 A3 嘅出口出發。離開咗扶手電梯之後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喺呢個位置，我哋要轉左，跟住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就會進入呢一個海港中心嘅1樓。跟住繼續向前行，嚟到嚟呢個位置，我哋要轉左，睇一睇灣仔游泳池、港灣道體育館、灣仔運動場。跟住我哋入咗玻璃門之後，繼續向前行。右手邊呢個位置就係灣仔游泳池嘅入口。跟住我哋繼續向前行，穿過埋呢個玻璃門，轉右手邊呢就係簽場處同埋其他體育設施。咁呢，我哋呢就要乘搭呢個電梯上去上邊先係主場嚟嘅。咁我哋乘搭扶手電梯上去上面嘅一層，嚟到呢個位置，我哋要轉左，跟住轉入去，入咗呢個玻璃門之後呢，就係主場嚟噶啦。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呢，可以俾翻個 like 啊。覺得有用嘅話呢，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。我哋係一條教學嘅頻道。好需要你嘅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拜拜。